呢條片會喺你喺人生裏面尋找緊最純粹、最無條件嘅愛同善意嘅時候，揾到你。如果你冇睇過我嘅片，我係 Joey 天賦事業通靈師。我唔係傷心，我只係覺得有啲感動，覺得我收到咗好多好純粹嘅無條件嘅愛咯。而呢一啲係我一直咁樣俾我身邊嘅人嘅愛啊！親愛嘅萬有創造者們，我哋合一，我哋係歸一，我哋係One，請你哋專注創造快樂，專注創造豐盛，唔好俾任何嘅限制去阻止你去創造或者尋找屬於你嘅路，因為你所尋找嘅正正係你要創造嘅，而呢個亦都係你靈魂生而至來嘅目的。我今日好想同你哋分享一樣嘢，就係我發現好多簡單嘅已經好令我快樂，或者好值得感恩啊！起身嘅時候，我見到有一個 message 彈出嚟，佢話今日會係一個好 full day of blessings 啊！咁因為我有一個 app 係會彈出嚟，會俾一啲 positive 嘅 energy 我。咁收呢個 message 嘅時候呢，我都會覺得有少少頹啦，我就覺得你成日都咁講噶啦，邊日唔係 full of blessings 啊咁樣。咁但係我今日好感受到，真實咁感受到，我覺得係因為我好耐冇同一群人或者同人有好靠近、好 close 嘅交流啦。雖然我係一個好 I 人，其實我成日都好中意接喺屋企，我獲得能量嘅方式係接起嚟咁。但係我今日好彩係朝頭早去做義工嘅時候，今日係一個叫做銀齡嘅活動日咁樣啦。咁我陪啲長者去玩遊戲啦，同佢哋食嘢啦，幫佢哋着靚衫去影相啦，係佢哋嗰個年代80年代啲全部都係閃閃嘅珠片嘅衫啊。咁其實我係好 impress 嘅，因為佢哋好開心，無論係公公定婆婆，佢哋都非常之滿意嘅，只係好簡單咁幫佢哋去着衫，好簡單咁同佢哋去影張相，跟住可能係即影即有，咁俾佢哋睇翻，佢哋已經好開心啦！見到嗰個身上面嗰啲金色嘅珠片閃閃發亮，跟住我係好 out of my mind 咯，因為可能我已經接埋咗好耐。又好抗拒同好多人一齊要交流，或者我要去估對方想我點樣做，令到對方開心，我覺得好攰啦，我唔想要呢啲交流，所以我有啲迴避同人接觸啦。咁但係今日呢啲活動，我係唔需要諗太多，我就係專注喺呢一刻，我同你玩得開心，體驗到個快樂，我盡足你呢一刻想體驗嘅，我盡量去將我見到嘅佢哋嘅快樂，我都去一一咁樣回饋俾佢哋，我就已經好開心。之所以有呢個感受，係因為我習慣咗好耐睇下人哋開心唔開心去決定我要做咩。如果我見到你唔開心，我要唔可以太開心嘅話，我會好攰，所以我寧願唔同人交流。跟住下晝嘅時候，有一啲唱歌跳舞表演俾長者們睇啦，咁大家都睇得，跟住連義工自己都好開心啦，跟住亦都有錄片啊，咁亦都有啲好好笑嘅畫面，譬如係一啲好怕醜嘅婆婆啊，但係都係好想參與嘅。其實我覺得呢啲好純粹、好直接嘅反應呢，好滋養我。我希望我嘅身邊嘅圈子都可以咁簡單、咁直接。呢個就 lead to 另一個 point 呢，就係我發現呢，我好渴望好簡單嘅快樂，好多嘢堆砌而成嘅快樂。我唔想要，譬如我旅行，我可能 book 啲好靚嘅酒店啊，我發現我唔有少少疲勞，覺得我冇感覺，我可能我有少少唔知我自己想要啲咩，我揾緊真係屬於自己嘅快樂。呢一個月我嘅守護神俾我嘅提示係，你可能會覺得好混亂，唔知自己想點㗎，你可能會好迷茫，咁但係正常，因為你喺度 shedding，你喺度放低緊你所有唔想要嘅嘢啦，咁樣所以會有好多迷茫或者混亂，好多嘅資訊彈出嚟，好多以前睇唔到嘅嘢我會走出嚟。我覺得唔係
我唔中意呢一啲唔同嘅體驗，而係我可能已經體驗飽咗某一啲類型嘅嘢，我想要更多嘅大自然，我想要更加多純粹嘅簡單快樂直接嘅交流，好快樂導向為世界去創造美好嘅動向。於是乎我就發現我重新去理解緊，對我嚟講乜嘢係快樂啦、開心啦，乜嘢係簡單嘅幸福啦，乜嘢係小確幸。下晝嘅時候我去咗個市集啦，咁好得意嘅係我睇過佢嘅宣傳嘅 post 嘅時候咧，其實我冇乜感覺，但我真係好想知道呢一班我哋一齊上堂嘅斜槓同學仔，大家喺度做緊啲咩呢？我好好奇，咁我就去咗呢一個市集啦，去到參與，咁亦都去聽唔同人嘅分享，我都發現咗好多得意嘅嘢啦，發現咗我自己願意去坦誠啦，我嘗試去唔擔心人哋點樣睇我，去講我真實嘅感受啦。呢個月我有好多日唔知點解係心口好唔舒服，我覺得好攰，我唔知自己發生咩事，我唯有做到嘅係俾我自己休息。咁休息完之後我就發現休息完都仲係痛喎。咁我收到下一個訊息就係佢哋話你心輪嘅唔舒服，你心臟嘅唔舒服係咪不配得感？你覺得自己唔值得啲嘢，所以你喺度自己喺度消耗自己啊。跟住佢都有俾啲建議我，叫我去買花俾自己啦。咁我就見到今日去緊市集嘅時候有花喎，咁我就揀咗啲我自己中意嘅花啦。咁我都開心嘅，因為我好中意一啲好青草味嘅嘢，或者係花味，我都係好中意。於是乎我就嘗試去做一啲我嘅守護神提議我建議我做嘅嘢啦，亦都係喺市集裏面識咗一啲共同喺度重新揾緊自己人生想要點樣活嘅同學仔，同唔同嘅同學仔都有傾偈啦。有一個好搞笑不約而同嘅 message 就係你要唔好俾其他嘢綁住，去阻止你去追求自己嘅快樂，真實你自己嘅快樂。我最近就係個課題，我覺得我而家嘅工作比例上，我做得開心嘅個比例降低咗好多。我覺得唔知何去何從嘅感覺，當然都好強烈，好想逃避所有嘢。但係我同自己講，呢個次係第二次嘅 blessings 啦。第一次我當時未夠成熟，所以我接唔住。第二次我嘗試去接啦，我學去接啦。我唔知道自己今次做得如何，但係我今次係有打開自己多啲去接。我都好感恩，我係嘗試去放低恐懼，唔好俾佢綁住我，而係好放鬆咁樣。就算驚行啦，我試下一步步嚟咯，我試下少少咁樣去做咯。我本身今日出門口係完全冇 expectation， 淨係知道係服務長者嘅一個義工活動。但係我今朝我覺得我得到咗好多，我下晝嘅時候又得到咗好多，我得到咗人哋嘅意見啦，我得到咗多啲嘅知識啦，我得到咗一啲真心關心我精神或者身體健康嘅狀態建議啦。我唔係傷心，我只係覺得有啲感動，覺得我收到咗好多純粹嘅無條件嘅愛咯。而呢一啲係我一直咁樣俾我身邊嘅人嘅愛啦，所以我係好開心嘅。我喊唔係因為傷心，而係我覺得好開心，覺得好感動。我想用一個咁我嘅守護神俾我呢一刻嘅禱文做結束啦。我感受到佢哋係呢個意思。重新嚟過，親愛嘅萬有創造者們，我哋合一，我哋係歸一，我哋係 one。意思真係我哋每一個存在，每一個靈魂，每一個能量都係互相連結、互相牽引。我哋係一體嘅，我哋係命運共同體。一個靈魂嘅揚升覺醒，快樂會牽引開去，好似蝴蝶效應一樣，去影響身邊嘅每一個人，令到其他嘅靈魂都得以提頻、得以提升、得以覺醒、得以成長。所以親愛嘅萬有創造者們，請你哋專注創造快樂，專注創造豐盛，
唔好俾任何嘅限制去阻止你去創造或者尋找屬於你嘅路，因為你所尋找嘅正正係你要創造嘅，而呢個亦都係你靈魂生而至來嘅目的。但係因為我哋有 curvy little edges， 我哋有每一個人都係好似拼圖一樣，有好多不同，冇人係一模一樣，所以只有你可以創造屬於你嘅快樂，屬於你嘅豐盛，屬於你人生藍圖。感恩所有嘅靈魂，所有嘅萬有創造者，所有嘅光之上師，所有宇宙裏面嘅共同創造者，讓我哋喺呢一次旅程相遇、創造、碰撞。感恩我哋可以共同去經歷，共同去體驗，透過呢一個多元維度整合多元靈魂嘅碎片，共同咁樣去不斷分享、去體驗、提升我哋嘅振頻，讓我哋回到去歸一嘅狀態。如果你聽到呢度係有感受、有觸動嘅，等你開始去創造屬於你嘅路，無論係你嘅事業、你嘅人生、你嘅工作、你嘅關係、你嘅作品、你嘅文字、你嘅創造，全部都係體現我哋靈魂獨一無二且完美嘅作品。我係一個天生嘅通靈者，我可以收到你哋嘅訊息，收到嚟自你哋嘅守護神嘅訊息，嚟自你哋祖先嘅訊息。但係我覺得雖然好唔完美，但係我好想講。我頭先翻咗屋企，完晒今日所有嘢之後，但係我好想揾一個有樹有自然環境嘅空間，所以我落咗去樓下嘅涼亭度。咁我想去將呢一刻嘅感受好完整咁同你哋分享啦，咁所以就突然間錄咗呢一個 video 啊，個頭有啲亂，不過唔係最重要。我好想同你分享呢一刻嘅感動。我會一直喺呢度祝福你哋所有嘅創造者，所有嘅靈魂。我祝福你哋可以揾到自己嘅快樂、豐盛喺你哋人生裏面，喺你哋嘅關係裏面，喺你哋嘅創造裏面。無論呢一刻係悲傷、快樂定係痛苦，請你好完整咁去感受佢，因為呢全部都係好獨特嘅體驗，亦都會將你哋打磨變成最璀璨嘅自己。我好愛你哋。